大家好，我係卓越培訓發展中心珠寶業嘅周 Sir。今日會同大家講下匠心青少年珠寶製作工藝比賽2025中學組嘅比賽題目，同時會講解比賽過程中大家會用到嘅工具。要將個卓弓放喺個台恤前面頂住，咁然後利用我哋個肩膊位咧去頂住個卓弓柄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要運用卓條。卓條咧，佢係有一個鋸齒紋嘅。咁大家咧都要細心留意下鋸齒紋嘅方向。咁先將卓條水平放喺嗰個卓弓上邊，然後先擰晒後面，固定好條卓條，然後再上卓條上埋喺前邊嗰個罅隙裏面，跟嗰個肩膊位微微向前推。然之後就扭實佢。咁如果你上個卓條正確嘅話咧，應該你隻手微微向前摸咧係順嘅。咁如果你發覺你微微向前摸嘅時候咧，佢好似棘住你隻手指向唔到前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條卓條嘅方向上錯咗，咁你就要掹翻條卓條出嚟，重新再反方向上實一次。咁上完之後點為之係上得好咧？嗰條卓條同個卓弓係水平嘅，同埋你輕輕撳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扯痕咗，唔會俾你撳凹到落去，咁就為之上得夠實啦。各位選手而家見到呢個咧，就係今屆比賽嘅題目。咁大家啦都會見到一個相框啦，咁選手咧就需要沿住外圍嘅線去戳翻呢個相框出嚟。咁而裡面蛋形嘅位置咧，咁我哋就會預備一啲嘅塑膠彩咧，因應我哋當日俾你嘅題目，然後油翻一幅畫出嚟。同時咧，呢個咧一樣沿住外邊嘅線戳翻出嚟。咁到時咧，擺喺一個相框嘅上邊嘅，我哋同時會預備兩個線圈俾大家啦。咁到時扣翻住喺個窿上面嘅。嗱，咁我哋當開始鋸嘅時候咧，我哋左手我哋要撳實個弓件啦，右手揸住個卓弓上下拉。咁當你要轉方向嘅時候咧，你可以係弓件轉又得，卓弓轉又得，或者兩者配合一齊轉都得嘅。咁我哋就沿住線外面卓啦。嗱，到轉角位咧，大家要留意啦。轉角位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原地上下拉個卓弓，然之後轉方向。咁你先轉到嘅，你唔能夠唔上下拉，然後擰個卓弓嘅。如果你咁做咧，嗰條卓弓你一擰嘅時候咧，嗰條卓條就會斷㗎啦。咁點解我哋要沿住嗰個線嘅外面卓咧？係因為我哋想你卓完咗個弓箭出嚟之後咧，你會有條線有個依據可以過錯翻順滑整個弓箭。咁如果你喺條線裏面卓咧，到時你卓咗個弓箭出嚟冇一條線咧，咁其實你就冇咗依據，用錯收靚個弓箭啦。嗱，一路保持個卓弓垂直水平上下拉。如果你喺鋸嘅過程中斷咗卓條咧，咁你就可以攞過一條新嘅卓條，又係先上翻卓弓柄嗰邊扭緊，然之後將條卓條放翻入去你頭先斷卓條嘅位置裏面，扭緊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卓啦。最重要就係嘅時候弓箭要揸緊。拉個卓弓嘅時候要垂直上下拉，唔好左搖右擺。咁你卓出嚟咧，嗰個效果咧就會好多嘅。你將個弓件
鋸完出嚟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就要用銼將線外面頭先我哋多餘嘅金屬收靚佢。我哋一路銼嘅時候咧，我哋隻手要頂實個工件，唔好喐。咁一路銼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路望住我哋收嘅時候，有冇收到啱啱好條線嗰度？如果收到係條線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要收銼啦，我哋就唔好再銼落去啦。如果你鋸完出嚟咧，你發覺你線外邊嘅金係比較多咧，你可以先用咗把紅柄銼，吹銼紋係會粗啲咧，咁你銼落去咧會去得快啲嘅。咁但係你銼到咁上下，佢差唔多好近乎嗰條邊線，咁你就要轉銼啦，你就要用三角銼或者中嘅卜銼嚟去收畫翻嗰個銼紋。卜銼將一啲弧位收靚佢。咁如果凹嘅位置咧，我就用卜銼嘅另一邊過靚佢。咁如果係咧啲角位咧，我哋就用三角銼。啲角位我哋用三角銼銼佢。咁一路銼落去啦，銼到啱啱掂翻條線，咁我哋就收銼啦，唔好再銼落去啦。同埋一路銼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要隻眼望下，你過把銼嘅時候咧，係咪一個水平咁樣銼落去？如果你把銼銼得唔夠平咧，到時你收完之後咧，可能呢一塊片嘅邊位咧就會上闊下窄或者下闊上窄㗎啦。咁所以呢度都要注意，嗰個邊位一定要係90度角平嘅水平嘅銼嘅時候。咁我哋要整體成個邊位都要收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如果你收完之後咧，頭先你係用銼工銼出嚟嗰啲粗紋咧，會俾把銼咧銼到變咗比較滑啲嘅幼紋。當我哋運身將件工件收好銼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攞張400砂紙去散抹個外框佢啦。咁我哋咧包住個中卜銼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散抹佢啦。將張砂紙包喺個三角銼嗰度，咁然後就可以散啲角位啦。當大家切割好同埋散畫咗個相框之後咧，咁大家就可以因應當日俾大家嘅題目，利用塑膠彩去繪畫個相框裡面嘅畫。大家畫好幅圖之後咧，咁記住要預翻約莫10至15分鐘嘅時間等佢乾啦。咁乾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最後一個步驟啦，就係將頭先鋸出嚟呢兩個配件，利用兩個閃圈扣翻埋一齊。勾起佢，咁然後咧就再將呢個擺埋落去，扣完之後咧，將個閃圈個夾口咬翻貼佢，然後我哋就再將另外個圈勾埋喺上邊嗰個窿嗰度，一樣。填翻貼佢。咁我哋整件嘅比賽作品咧就完成啦。